我且要住在耶和華嘅殿中，直到永遠。呢個係永遠，佢等緊我哋翻去。我哋有一日我哋翻去嘅時候，我好深信偉忠係一定行喺最前去話介紹天堂呢個地方俾我哋認識。佢都話俾我哋聽天堂幾咁好。好，我哋去到呢度，咁我哋最後咧有一個嘅撒灰嘅時間。嗱，呢個時間就係撒灰噶啦。咁我想家人啦，咁睇下大家咧點樣撒灰。咁呢個係偉忠最後嘅即係嘅遺物。咁一間大家可以即係隨便啦，都係呢啲位置裏邊咧去撒灰嘅，好嘛？咁啊將時間交翻俾家人。你覺得邊度冇嘢扭㗎啦，就咁啦，就咁。低啲少少，低啲係啦，少少。係啦。哇！好偉忠骨好靚。咁都豪邁啲嘅，都差唔多啦，要排完交冇幾多啦，係啊係要幾多啦，係啊。因為位置咧係喺得九好啦，到啦。有阿姐攞先，好啊，好細嘅。仲有未炸嘅，未炸飯嘅，我哋低啲。咁你個病今日啦，我邊咧係我哋跟師傅係。你翻啊？加埋結束啦，係啦，加埋而家落醫院。再少少。唔係喺賈連橋嗰個附近啦。冇錯。附近啦，冇錯。呢個係賈連橋魚。好，我哋最後唱多一首詩歌，好熟嘅詩歌。到咗啦，到咗啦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到咗啦。好，我哋唱埋呢首，我哋祝福埋呢首歌啊。咁呢首歌係奇異恩典，我哋唱第一同埋第四節就 OK 啦，好嘛？第一同埋第四節，準備1、2、3。奇異恩典，何等甘甜，我最意的聖言，賜我失喪，甘被尋回，黑眼更看見。第四節，將來禧年，將來禧年，聖徒歡聚，人光愛意慈喜樂中讚，在父作詞，心望那日發現。好，我哋有一個祈禱。親愛嘅主耶穌，我哋再一次嚟到你嘅面前。你話復活在我，生命也在我。信我的人雖然死了，也必復活。我哋按住你嘅應許，我哋絕對深信你嘅孩子咧已經喺你嘅懷裏邊安享呢個祝福。我哋深信咧，主你繼續嘅去保守、保護我哋嘅家庭，讓我哋嘅家庭成為一個忠心有良善嘅僕人同埋侍女，以至到我哋呢個家庭林家，我哋能夠喺主你嘅懷裏邊咧得到保守。繼續嘅求你去祝福我哋在世嘅，叫我哋行事為人，當要與我哋蒙召恩相稱，教導我哋每一個嘅家人喺你嘅面前，我哋準備好，好似偉忠咁樣已經準備好嚟到你嘅懷裏邊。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，祝福我哋，感謝你俾我哋有咁好嘅應許。我哋將以上嘅祈禱、仰望、交託，係奉耶穌基督你嘅得勝嘅名字而求。阿們。好，我哋完禮畢。